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啊。今次帶大家入嚟呢個小一 C， 係啦，因為有張邀請函，所以入到嚟睇，係啦。呢度嘅環境唔錯噶，因為咧遲啲咧就會發售2A 期嘅，係啦。好，爭啲仆街小編，係啦，個環境喺度係唔錯。好，一陣再帶大家入去睇下有咩玩先。佢今日係個嘉年華，見到有個長腿叔叔喺度，唔知做乜鬼嘢。係啦，好咁呢度又可以落去啦。好，我過去睇下有咩玩先。我講下小編繼續翻球先啊。咁咧嗱，而家介紹啦，呢個就係河畔小屋啦。我哋可以行埋啲睇下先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佢個河畔小屋咧可以俾翻你做一個婚禮嘅宴會場地啊，係啦，係咪好 chill 咧？有感覺。好，咁小編再下一站睇睇先。好，咁而家咧嗱，我哋啱啱入到嚟嗰個河邊嗰個河畔小屋啦。咁咧呢度有個結婚嘅場地嘅，係啦，即係俾你咁擺啊，咁即係可以做啲誓言嗰啲咁嘅嘢咧，請翻個牧師啊咁嘅嘢啦，係啊。係啦，咁咧呢個河畔小屋有咩好處咧？我驚影到其他人，有啲人唔中意嘅，尤其是隔籬個大片，係啦。好，咁其實喺度有 BBQ 嘅，有水龍頭啦，仲有個美式嘅嗰啲烤箱，即係個西式嗰啲烤爐，係啦。嗱，入到嚟睇，嗱唔錯噶，幾超下噶啲環境，等陣傾翻啲，係啦。係咪好唔錯咧？係啦，嗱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搵小編噶，係啦，咁賣下廣告先，係啦，咁個電話就係51877464啦。而家小編帶你去營舍啦。好嗱，可以唔可以去睇啊？嗱，你睇下。呢度係其中一間裏面嘅湖邊小屋啦，咁你有小家庭聚會都 OK 嘅，係啦。堯信嗰邊，小編嚟咗會所餐廳啦，咁我哋去睇睇啊，帶大家去睇下。嗱，個餐廳唔錯噶，係啦。嗱，佢有個育嬰室。有個叫做休息定休唔喐嘅，唔知道係嘅設施啦。總之，我哋望一望下邊先，幾靚。好，然後就過去會合下佢哋先，睇下嗰邊有咩影啦。撞住添。嗱，可以咁望啊。嗱，前邊咧就係個泳池啦，仲有啲工人喺度趕緊工，係啊，因為咧佢仲未落成得晒，即係佢入伙就呢排應該收入伙咯，開始陸續，係啊，都快咗啦。佢之前話年尾，係啊。咁小編再搵其他地方影俾你啊。而家小編咧就落到嚟呢個會所餐廳嘅下層啦，幾有氣派啊！唔錯，即係你會見到佢有花好多心思嘅咯，係啦。影住 logo 先，小一 C。好，我哋搖身一邊，會佢哋會俾人鬧。好，一陣再同你哋報道。而家小編就帶大家入嚟睇下呢個，應該係會所嚟嘅。好，我哋入去睇睇啊！因為健身室可以舉下重噶，如果舉到嘅話。呢個玩咩噶？冇人答到我，唔該。喂，你阻住咗我大片，有坐定，唔好意思。係啦。有幾多嘢玩？係啦，好，一陣再同大家睇下其他地方啊。好，而家帶大家入嚟睇呢個會所。
一陣我哋會可能玩下遊戲嘅，係啦。我仲有冇呢個人啊？咁就係啦。誒，喂，正我個賽車嗰個，喂，我想影個賽車啊！大編姐姐先，大編姐姐，哦，哇！你睇幾正啊呢個，哇！可以練車啊，好乸正啊！哇，好玩啊！好，咁然後呢個哦，為我空間就自己嘅自修室啦，係咁計。好，咁我睇下嗰邊有冇得行係咩嚟啊？哦，勁唱空間有 K 唱嘅，係啊 K 房，係啊兩條有唱 K， 有啲冇。好，咁我睇呢邊係咩啊？哦，洗手間咁唔使睇啦。好，咁樣再帶大家睇其他地方啊。好，小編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小編就要返公司啦。好，再俾大家360度睇返個環境先啊，係啦。好，再見，拜拜。